大家好，今日做嘅菜式係枝竹羊腩煲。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先開少少鹽水，浸住啲羊腩解凍。鹽水嘅作用可以加快溶雪，同埋減少解凍時候嘅細菌。我呢度大概有1磅多啲左右啦，咁就大概3至4個人食都夠噶啦，連埋啲配菜。咁而家嘅現時嘅急凍羊腩粒呢，就大概90蚊磅左右。輪到竹蔗同馬蹄啦。我哋過水洗一轉之後呢，就將馬蹄切頭切尾再去皮。我自己又中意用刀嚟去皮嘅。咁如果想安全啲呢，就用翻刨嚟刨皮啦。咁一邊去皮嘅時候呢，我哋記得開翻一盆水，要嚟浸住啲馬蹄，咁就可以防止氧化啦。最好又加多2滴醋，咁就更加白淨啦。咁到最後你用刀嚟去皮又好，用刨皮刨都好，都小心啲，因為佢呢都係一啲澱粉質高嘅嘢，會比較上係跣手一啲，同埋加上佢細粒圓形呢，就更加容易跣刀，大家都小心啲啊！所有馬蹄去完皮之後，就可以再過翻清啲水備用噶啦。咁到竹蔗啦，竹蔗如果你用嘅係比較嫩身，即係幼身啲、薄皮啲啦，叫做咁就唔使話去刨皮噶啦，洗得乾淨就可以啦。咁你連皮落去煮呢，就會比較有營養啲啦。咁之後我哋將佢一開二，咁就 OK 噶啦。咁先用個刀頭入咗刀先，喺個刀頭度入一個45度角入咗刀。之後呢，我哋就小心啲，咁就去壓開佢，就唔使話好似破柴咁，因為有啲師傅都會好似破柴咁樣去打動支蔗咁嚟去開邊嘅，咁就好危險嘅嘢嚟嘅。咁我哋先入咗刀，再撳住個刀頭咁去閘落去，咁就安全又可以好均勻咁開到邊㗎啦。輪到料頭啦，呢一支咧就係蒜仔，好似葱咁就粗過葱好多嘅，咁個葉朵個部分咧就好高纖，好似韭菜咁。呢一支咧就我哋會叫做中芹，即係中國嘅芹菜啊。咁佢個味咧就比較獨特嘅香味，好夾呢個羊腩煲，所以都建議你大家都落翻咁，同埋葱啦。呢3樣嘢我哋都將佢切去個根部，咁個框個位呢，3樣嘢都會比較厚身啲嘅。咁我哋俾少少力拍一拍鬆佢，等佢容易啲出味，再切斷咁就可以啦。再準備埋薑片8片、蒜頭、紅葱頭各6、7粒、蒜仔、中芹、青葱各2支，咁我哋濕料頭就齊晒啦。輪到炸腐竹啦，咁腐竹呢，我哋就淨係開袋，咁我就大概用3支到，中意食嘅朋友呢，就可以落多些少。咁如果你落多些少呢，就記得煲呢個煲嘅時候俾多些少水，因為佢好受水嘅，多水都同你吸晒佢，咁就大家都注意下啦。咁我哋切完之後記得沖一沖水，咁就乾乾淨淨啦。輪到乾料啦，乾料方面呢，我朝頭早準備咗6至到8隻嘅乾冬菇。咁就用生粉水洗完之後就浸佢，由朝頭早浸到晏晝就用得啦。另外再浸多一塊果皮，果皮浸透完之後呢，記得用翻個刀背去翻佢裏邊嘅皮囊，咁樣就可以唔會有苦澀味啦。跟住之後同埋呢塊果皮呢，有咩好處呢？就可以降翻一個羊腩嘅燥熱，所以建議大家記得落翻一塊果皮。乾冬菇浸透完，剪定大粒嘅1開2咁就可以啦。最重要係浸冬菇果皮嘅水，記得留翻起晒佢。一陣炆羊腩嘅時候，呢啲咁嘅冬菇果皮水就會更加香好多啦。輪到醬底啦，醬底方面呢，我就先落咗4粒嘅腐乳先，之後再加多1件嘅南乳。咁呢啲1件南乳喺邊度買呢？喺雜貨鋪已經買到噶啦，就唔使一定要去一啲超市度買一啱嘅。唔知用到幾時嘅，因為我哋用一次買1嚿就 OK 可以啦。柱後醬我就落2個大匙羹，芝麻醬呢，我哋就買唔到一個一啱嗰啲，就唯有買呢一隻啦。咁呢一隻呢，我哋一陣擠落去呢就比較稀啊。咁原來睇翻呢，原來佢個包裝裏邊呢，要係咁擠，下面個底會沉澱嘅。咁我哋一陣再去補翻落去啦。咁就蠔油方面呢，就用2個大匙就可以啦。咁我哋就先將佢撈勻咗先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加翻啱我沖到 mix 咗嗰個芝麻醬個底。芝麻醬記得要落啊，因為芝麻醬嗰個味呢，好夾呢個羊腩煲嘅，有落同冇落差天共地。
攪勻佢，醬料就完成咗啦。話都冇咁快，羊腩仔就解凍成功啦。咁我哋解完凍之後呢，就過一過水，隔一隔起佢，再用常溫嘅水洗一洗佢表面。之後呢，我哋就將佢改成一口型嘅 size。咁睇下大家中意食啲咩 size 就改啲咩 size 啦。再煲一煲滾水，將啲羊腩飛水大概1分鐘左右，去除雜質同埋脂肪。飛完熱水之後，就可以將佢隔翻起，再飛凍水。咁我哋就要開一個大力少少嘅水力落去撞一撞佢表面嘅脂肪同埋雜質。備好材料就開始埋爐啦。埋爐之前，我哋第一時間就煲一煲滾水。好啦，又係熱鑊落油。我哋先爆香咗啲薑先，咁薑用一個中細火，咁就慢慢煎香兩邊，直到佢有色有香味為止。之後就可以加埋所有嘅濕料頭落去啦。炒香咗料頭之後呢，我哋有2個做法。第一個做法呢，就係直接放埋啲羊腩落去，再一次炒香。咁嘅作用呢，就會耐火一啲，同埋香口一啲。咁我呢一次呢，想佢快啲腍，所以呢，就唔會話去再去爆嗰啲羊腩噶啦。咁我哋直接加個醬底落去推，用一個細火慢火慢慢推開佢。你而家見到呢，就會呢一個醬呢係比較結身同埋會水啲。咁我哋用一個細火慢慢推香佢之後呢，就去到一個地步，就係叫做唔濕亦都唔乾嘅情況底下，再放埋羊腩落去，慢慢用個中下火慢慢將呢一個醬汁逼一逼落去個羊架度，直接用呢一個醬汁落去推呢一個羊腩入味。呢一步係好重要嘅一個步驟，咁就好難會酥啊！如果做得好，提提大家，無論你推汁嘅時候，或者推緊個汁逼緊啲羊腩嘅時候，記得係一個中細火，寧願細火都好過大火，因為好容易燶底嘅。醬汁逼咗個羊腩1-2分鐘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加翻些少嘅花雕落去，將佢再去提香一啲。之後我哋就可以加埋冬菇水落去，同埋啲冬菇落去一齊煮噶啦。如果你啲冬菇水浸嘅時候唔係話咁多水嘅，咁你就呢個時候呢，就落滾水落去啦。我呢一次呢，就因為冬菇水多，所以呢，就落咗呢啲冬菇水先。如果你係冬菇水少嘅，記得落翻滾水行先，咁就會好啲啦。之後就可以加埋竹蔗、馬蹄、冰糖同埋滾水落去啦。咁滾水加到幾多先夠呢？咁就大概浸過晒所有食材個面就可以啦。滾起就可以冚蓋，隔15分鐘，加個中大火逼一逼佢，加快入味。中響就可以加入腐竹，之後就攪一攪勻，記得攪一攪個底部。如果唔係就好容易燶底。之後我哋較翻一個細火燜佢30分鐘。又過咗30分鐘啦，咁30分鐘之後我哋就可以試一試個味啦。如果啱味嘅話，就可以將佢直接過煲；唔啱味嘅話，就我哋加翻啲糖啊、鹽啊，再一次調整咗佢之後先過煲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過煲啦。過煲之後呢，我哋就要將佢滾翻起佢啦。咁滾翻起佢嘅時候呢，我哋就揾隻匙羹攤翻平均佢，等佢啲汁可以過面。滾起就可以將佢熄火冚蓋，用佢嘅餘溫焗佢30分鐘。又一次30分鐘啦，咁呢次呢，我哋就試一試俾大家睇下佢1個鐘頭零15分鐘嘅效果，究竟佢韌唔韌呢？我哋就攞一嚿羊腩個皮位嚟試下，運用一支鋼針穿過去，輕而易舉就穿得過噶啦。咁都幾難話唔腍，一嚿唔夠嘅，我哋再試多嚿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即係如果我哋唔係煎過啲羊腩呢，正常1個鐘零3個字已經係夠晒腍、夠晒入味噶啦。味道我就唔試俾大家睇啦，等大家翻去自己試下煲嚟試下好冇味啦。好啦，到我哋夜晚食飯嘅時候就再一次滾翻起佢。咁滾翻起佢之後呢，我哋加翻少少中芹葉落去做顏色。唔夠香嘅，我哋再加翻少少花雕酒，咁樣成道菜呢就色香味俱全啦。最後，如果想睇更多唔同嘅菜式，記得訂閱 Relax Channel。下集見，拜拜。